嘢唱，幫襯下。大哥先生，姑娘小姐，看關月正人血，金座寶刀缺，正宗說腔，幫襯唱啲嘢啊！乜冇人幫襯啊？唉，唔通呢度唔中意聽說腔嘅？試下唱兩句老馬腔，睇下有冇人幫襯至得。腳腳震啊，仙啊女啊，凡嘅心啊動啊，夜出恩愛無啊窮，仙沙林啊女啊相逢，得兩雙妻啊夫婦恩情啊重。又為有善心，花裏相扶疊，雙雙對對，恩恩愛愛風前中。吓，又冇人幫襯啊！唉，我睇說腔馬腔咧都係唔興嘅咧，又試下唱新馬腔，咁都怕有人睺啩。有懷歌恨心仇恨似海洋，鄉家國永難忘，不知何年何日得償所望，胸懷鐵石心馬長，好似嗌救命咁，做乜嘢啊？唉，姑娘，我係叔父嚟噶嘛，幫襯下咧。嘿，俾你激死人啊！你唱成咁仲認叔父，我點幫襯得落啊？唉，我樣樣腔都識唱噶，唔啱唱第二樣腔，你聽下。唔聽唔聽。阿姑娘，睇你揸住個吉他，你都係知音人嚟噶。點解你又唔同情下我咁淪落啊？又，唉，我唔係話唔同情你，不過見你出嚟唱歌搵食，老實話俾你聽啦，唱舊曲你算唔興噶啦。哦，咁呢度中意聽咩曲啊？又呢度中意聽流行西曲，睇西片嘅。哦，咁就易啦，我可以化妝演唱，化妝演唱。化妝演唱？你扮乜嘢啊？嗱，風水佬呃你10年8年啊！你等一陣，我扮俾你睇。
雖然年老邁，我含身本領，識唱能彈樣的樣精，我扮個樣似西，差你卻變靈。嘿，你傻監我，仲自稱本領？呢個時期嘅電影又變咗乜嘢？差你卻別靈。哦，咁邊啲最興呢？喂，邊啲最興呢？綜合電影，嬌艷女星，又要七彩呢度最興女星要放數態度曲線巨型。哦，難怪老夫都被你抽情。喂，我係男人實冇興呢處地方對影星，先講風韻，至講本領㗎。係頂啦，咁你都唔識啊？阿姑娘，乜你都識彈吉他㗎？使咩講啊？啊，唔該你借個吉他俾我，等我又表演第二樣你睇下咧。又出邊一籠啊？學貓王。又好，睇下你學成似唔似咋？喂，發冷啊？貓王係咁噶嘛？周身真晒亂咧，叮叮叮叮，彈住吉他，喉嚨用真聲，顛顛似冇聲，搖頭擰腦似瘋癲者，面口要熱情。嗱，兼且跳啲新式，扭腰舞蹈，叉叉共男蹦步跟翻節拍亂鳴，高歌妙舞表演精彩更要熱情，馬來亞係最興，一於聽你命令，叮叮叮叮，彈住吉他，時時學真聲，新式藝術制式，凡係唱歌周身之者，面口要熱情。你學貓王都幾似噃，不過都唔算得最流行啊。哦，貓王都唔流行，係頂啦。咁啊而家最流行係乜嘢？最流行又最受歡迎嘅就係狂人樂隊表演咯。狂人樂隊表演？哦，咁啊點狂法啊？唔該你講俾我聽下。好啦，嗰啲狂人演奏全憑神情，狂人演奏認真搏命，狂人音樂團能成名，拉一支觀眾齐聲，佢着晒怪狀制服，梳得精彩髮型，人笑態度微妙，至令到萬眾心高興。我一於順從你嘅說話，開聲唱歌姿勢熱情，表演實行搏晒命，觀眾一定愛好聽。你講就易，唔知你做唔做得到啫。做得到有餘，等我表演俾你睇下，睇住啦。你真係聰明啦！呢
啲叫做狂人樂隊啦。唉，佢親身教我噶。喂，我想同你拍檔撈世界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喂，多謝多謝。小姐你貴姓啊？我叫做李紅，叔父你呢？我叫做鄭君綿。哦，原來你就係香港貓王啦。失禮失禮。你就係玉鸞玉女啊，幸會幸會。我哋去邊處表演好呢？最好喺呢度行出去對面街，行翻嚟呢間戲院度表演最好啦。嗰度好多老友記啊。好啊，一齊去啊！啊。